各位好，超耐冇見，祝大家別來無恙。就住私人頻道 Patreon 減價事宜，我已經講咗好耐，由上年講到而家。咁啊，點解會搞咗咁耐呢？嗱，我聽過一個人講，即係一個好警世嘅名言，我唔記得咗邊個人咯，係啦，或者可能純粹一啲網絡嘅金句啦，就話咧，我哋做人唔好有太多嘅安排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唔好有太多你 plan 咗嘅 schedule 一啲嘅編程啊嚇係啦，你編好咗嘅行程咁樣係啦。因為呢個世界上咧，其實有時計劃趕不上咩啊？趕不上進度啊？唔係計劃趕不上變化係啦。世事好多變嘅，天氣不似預期，所以咧。即係當然咁，你唔係話完全盲中中摸着石頭過河嘅，但係你唔需要太過 plan ahead 係啦。你開始一件事之前咧，你唔好諗就要諗到之後第10步點做嚇。你捉圍棋先要諗10步嘅啫。OK， 你諗到之後1-2步已經好好㗎啦。因為同埋即係呢個世界唔係棋盤啊。OK， 仲有好多而家即係潮語啦，不可抗力係嘛？仲有好多external factors 例如真係太多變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做人咧唔好 plan 10個 steps， 因為可能去到第3個 step 已經會有一啲不可控因素，然後搞禍你㗎啦。咁你諗咁多之前，花咁多時間、精神、心機，為了什麼咧？係咪？咁但係咧嗰個金句咧就話咧，咁做人係要有目標嘅。係啦，有目標即可。然後之後嘅事咧，咁你就正所謂水來將擋，唔係水來土掩，兵來將擋啊！咁你就即係順隨住一個變化見招拆招咯。咁所以其實上年咧，我已經想咁做，但係之後我先發現咧，原來你要去將個tier 去減價咧，你要有好多 admin 嘅東西嘅，亦都要有好多即係一早嗰啲 pricing 嗰啲 schedule 係要有一個改變啦，要轉咗啲嘅 setting 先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嗰個塔羅 online course， 我估唔到原來要花費嘅精力投放嘅時間係咁多嘅，用咗我成擔心血，咁我都即係費事去炒禍咗即係以 Patreon 減價呢回事去，即係一次過搞太多嘅 campaign 啊，令到啲人去無所適從啊，係咪？即係同埋，畢竟我要去宣傳一樣嘢，係咪？咁你宣傳一樣嘢就全心全意去搞好呢件事啦，全力以赴做到最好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同事又話，哎呀又搞塔羅 online course， 跟住又搞嗰個減價，啲人都無所適從。咁然後當然啦，最緊要係我婆婆上年走咗，咁然後我要回港奔喪，係啦。咁係啊，呢啲嘢真係完全打亂晒嗰個生活嘅節奏嘅。咁但係好彩嚟到今年咧，講真，我一放完農曆年假，我就已經開始去着手再去搞呢回事啦。我仲好記得我喺香港即係嗰程飛翻嚟泰國嘅機啦嚇，嗰陣時我喺機場我就已經開緊手機，就係睇緊即係 Patreon 啊，跟住同緊嗰啲 CS 去溝通啦，再去商討呢件事，去研究呢件事點樣去搞到盡善盡美啦。好，咁所以咧言歸正傳啦，由2026 5月開始本年嘅5月開始。Patreon 咧係會降到去4-6折嘅咁就正如我之前應承大家一早作出嗰個承諾，就係咧半價再低，真係抵到笑。咁但係之後咧又發生咗一啲事，詳情你哋可以去即係參閱翻相關嘅資料啦。which 我即係最後會教你哋點樣去揾呢啲相關資料啦。OK， 咁但係長話短說 ，basically 就係話咧。人人愛我，我愛人人，共度時間呢12隻真言啦。人人愛我，我愛人人，所以想同大家共度時間。所以咧，唔單止4-6折，甚至係可以降到2蚊雞，冇聽錯，係港幣唔係美金2蚊雞。即係當然我最後 Patreon 我都係收美金嘅，咁但係你對翻其實就係港幣嘅2蚊雞啦。然後憑呢一個凍飲都未必串到嘅2蚊雞嚟到我 Thomas 塔尖暖男嘅 Patreon， 究竟係可以做到啲什麼呢？嗱，首先如果你係現在嘅 Paid Member， 或者你過往曾經做過 Paid Member， 你就知道我係幾勤力出 post， 係童叟無欺咁，同埋啲內容咧係絕無水分嘅，唔係胡亂吹水嘅。OK， 當然憑住呢2蚊雞咧，你就可以照樣睇到我將來
勤力地出新 post。OK， 咁然後第二咧就係話你都可以隨便回顧將近900篇舊 post， 係啦，就任由你無限重溫唔嬲嘅。第三係有得算命。第四係我以前好耐以前咧，咁啊特別你睇翻我 YouTube channel 啦嚇，可能嗰啲即係3-4年前嗰啲舊片，咁以前嗰啲每年12星座開運秘笈係咪啊？每月嘅塔尖暖男星座運勢，跟住仲有好多不定期嘅塔尖暖男星盤分析啦，都係會免費原送上噶嘛。OK， 咁通通呢啲嘅嘢咧就會再遇歸來強勢回歸，咁但係就係擺喺呢個 Patreon 嘅平台上面咯。OK， 咁但係嗰個代價其實就係港幣2蚊雞啦。接着呢個好緊要，會有免費嘅占星班。佢同我上年2025塔羅 online course 唔同，上年嗰個塔羅 online course 係要收費，但係呢一個占星班係免費嘅。OK， 哇，同埋呢個占星班講咗好耐，講咗實在太耐啦。已經唔係呢1-2年嘅事啦。呢個占星班已經即係以前啲人已經成日喺度叫做咩敲碗喺度問㗎啦。哎呀，會唔會教占星？會唔會教占星？會，終於會。仲係免費嘅，就係亦都係喺我呢個 Patreon 嘅私人頻道上邊。然後仲有一個石破天驚嘅是什麼咧？就係話咁算命嗰陣時，其實我係會手握你嘅 birth data 噶嘛，係咪啊？同埋呢啲係要 exact to 嗰個時間，有埋你 birth time 嘅 birth data 係啦。咁然後咧我就會手把手教你自己個人星盤一啲敏感度數啦，要注意邊啲地方啦，一啲同埋上升星座啦嗰個嘅解構啦，實際解構同埋唔係純粹話你嘅上升係獅子咁簡單嘅。OK， 會加埋一啲即係度數嗰個分割啊。OK， 然後單對單為你去解自己個盤一啲影響性能量嘅分佈，同埋咧最緊要係幫你分析以後嘅星座運程要點樣聽。當然特別係我嘅塔尖暖男星座運勢啦，咁但係就算我當你唔聽我，你以後去聽任何坊間嘅星座運勢，究竟你要點樣聽先係可以幫自己做一個全盤嘅決定，有一個最 precise 嘅 picture 放你當年當月嘅嗰啲星座運勢。咁所以呢一個非常之千載難逢嘅黃金機會咧，就萬勿錯失啦。特別，如果你知道其實我呢個 Patreon 咧係真係物有所值嘅，只不過你以前一直嗰個 budget 預算唔夠啦，或者你曾經有過乜嘢嘅即係一啲ups and downs 嗰啲咁樣嘅嘢啦嚇，曾經任何嘅事而去 drop out 嘅話咧，呢一個會係重返嘅唯一一次好機會。咁要點樣去做先有機會有可能去享受到呢個嘅港幣2蚊雞，然後可以換來咁大籮嘅福利咧？請馬上去我嘅 Facebook 專頁，咁咧就我已經編咗呢個 post 啦。咁但係呢個 post 咧就喺喺4月6號出咗嘅，係啦。唔係等先係咪？係啦，喺係啊4月6號，係咯4月6號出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都編咗啦。咁就即係你哋會望到噶啦。咁我嘅 Facebook 專頁咧，其實就係同呢度同名咯，塔尖暖男。塔羅占卜、古典及靈魂占星咁樣係啦，只需要喺嗰個 Facebook post 度留言，咁然後我就會 inbox PM 私信你哋點樣去做噶啦。所以你唔好話留完言就算，咁你都要密切注意翻嗰個私信 inbox， 咁然後 check PM 再跟住 instruction 點做咯。咁但係講真啦 ，Facebook post 咧又唔係純粹留言就算嘅。因為為了達成目標咧，呢件事絕對要多多廣傳。喂，同埋即係呢啲好人好事，梗係要去益下街坊啦，係咪？喂，同埋講真，呢件事就算即係多啲人 join，其實對你係冇傷害嘅，因為佢唔係為一個零和遊戲，而家唔係要去大家去爭一啲嘢，係嘛？人哋爭到呢個獎，咁你就冇份啦，落空啦，唔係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件事就不妨俾多啲人知啦，多多益善啦，造福人群啦。咁同埋即係最後again你睇翻啦嚇，你就會知道成件事其實都係有一個人數要求嘅，咁所以就唔單止留言，仲要去撳 like，咁然後去 share 去廣傳，咁最後就可以共襄盛舉或者係共襄善舉啦。如果你話我冇咗 Facebook 好耐㗎啦嚇，我唔用 Meta 嗰啲嘢㗎啦，係咪？我好真係豬西八八嘅，咁點算咧？你哋再喺呢個 YouTube
片嗰度去留言去問我啦，咁我再去俾翻一啲相應方案你哋，即係一啲做法啦。OK， 而最後強調多一次，不論最後呢一個嘅 campaign 嗰個嘅目標是否能達成，係咪有2蚊雞？但係無論如何，由本年5月尾開始，嗰個 Patreon 嘅4、6折咧都係勢在必行嘅。咁就非常希望由5月開始可以見到大家多多嚟享受呢啲多嘅福利啦。好，最後祝福大家身心康泰，生活愉快嘅。等等，喂，嗱，如果你哋最後係對我嘅 Patreon 一無所知，你唔知佢即係內容係有幾好啦嚇，講啲嘢係有幾準嘅話咧，係可以去翻我嘅 Facebook page 咧。嗱，咁但係今次呢個就真係只得Facebook page 啦。OK， 咁你唔用 Facebook 都冇辦法。咁就去我 Facebook page，然後撳 photos，咁咧就去揾翻一個album 相簿係啦，就叫做 Patreon 好評如海嘯嘅係啦。咁入邊就會有好多即係其實講真不能盡錄啦。OK， 但係我有時得閒興起喺度 cap 下啦，係啦。咁就會有好多大家嘅即係對我 Patreon 嘅激讚咯，係啦。咁然後即係大家就可以透過呢度去一揭一個小小嘅面紗啦，去睇下我究竟以前講嘅嘢一直係有幾精準，係幾幫到人咧。OK， 係啦，講多次 Facebook page photos album，個 album 名叫做 Patreon 好評如海嘯嘅。